Hello，大家好啊！上一條片出咗之後咧，我都收到好多唔同嘅祝福啦，多謝晒大家。目前為止咧，一切都順利嘅，我會一直同大家分享我嘅狀況啦。咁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我都收到唔少嘅 message 啦，from唔同嘅媽媽啦。咁原來咧有唔少人咧同我一樣，都係曾經經歷過差唔多嘅經歷啦。咁有啲咧仍在路上啦。好多謝大家同我嘅分享啦，希望我可以俾到大家嘅少少嘅安慰啦，都希望大家繼續努力生活，唔好放棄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啱啱踏入咗第二個 trimester 啦，終於舒服啲啦。喺我第一個 trimester 嘅時候，啱啱知道自己有咗咧，其實4週至到6週咧都 OK，冇乜問題嘅。咁然後伴隨住嘅咧就係肚痛啦、肚屙啦、好頭暈啦，跟住7週左右咧，我就開始每朝起身咧，就首先係胃痛啦、頭暈啦、想嘔啊，尤其是咧對氣味咧係非常之敏感，無論咧係香味啊或者臭味咧，我都頂唔順啊！只經過啲商場咧，佢有獨特嘅味道咧，我係完全停留唔到，個鼻咧係同狗咧一樣咁靈敏。咁我試過有一次啦，好平常地夜晚咧就同老公一齊睇電視啦。咁我哋中間咧都隔得幾遠，即係一個座位啦最少。佢係背住我嘅嗰個時間。咁我突然之間咧，我就聞到一啲酸酸地嘅味，跟住我就問佢有冇啲咩咁酸啊咁。咁跟住佢咧，原來搽緊一啲酵素啦，因為佢咁啱隻腳痕啦，就係啲酸酸地嘅味嘅。我係隔住咁遠，佢係搽緊一支咁細支嘅嘢，我都聞得到。翻工嘅時候咧，搭地鐵啦，可能朝頭早好多人洗完頭先翻工啊，嗰啲洗頭水嘅味啊，甚至乎連我仔嘅嗰啲濕紙巾嘅味啊，我都覺得好難受。胃口好差啦，根本上係唔想食嘢啦，完全唔想食肉啦，更加唔想行街市啦。咁但係我又要煮飯喎。咁每一次咧，我行街市嘅時候咧，嗰啲生嘅肉啊、生嘅魚咧，我已經乾嘔幾次咁樣先至買到翻屋企啦，完全一啲都唔誇張嘅。將餐飯中間嘅嗰啲油煙味咧，或者係望住啲嘢食由生變熟嘅嗰個過程咧，我已經冇胃口食嘢啦。嗰段時間咧，我就通常都係煮一餐飯俾我仔食啦，咁但係我可能食咗最多一啖，甚至乎真係完全食唔到，我已經好頭暈，好想嘔，我就要返房休息。同朋友出唔到街食飯啦，明明個腦咧諗到食咩嘅，咁但係去到嗰個餐廳食咗2啖左右啦，我就開始想嘔，食唔到嘢。咁所以8週至11週嘅時間咧，我都只係重咗0.1 kg。咁條片出咗之後咧，我啲學生同我講：哇，你好犀利！我真係完全 feel 唔到你有咗，唔覺得你有任何嘅唔舒服。哇！呢個真係全憑意志力。我都試過咧，好暈咁樣教堂啦，但係好彩，我教嘅都唔係啲好 intense 嘅瑜伽啦，咁甚至乎係有陣時係教weightlifting 啊，或者係產後嘅班啊，都唔係 require 我要去倒轉好多嘅動作啦，咁所以就都可以應付得到。咁我去到而家咧就已經14週啦，都間唔中會有啲頭暈。如果我夜晚食得唔夠嘢嘅時候咧，我半夜咧會好肚餓啦，咁但係盡量我都會控制住自己唔俾自己食宵夜啦。但係可能亦都係因為呢個緣故啦，如果我夜晚好肚餓，然後我冇食嘢嘅話咧，我第二朝就會有啲胃痛，食翻包梳打餅咧就OK 啦，解決咗呢個問題，咁已經比以前好好多。作嘔嘅情況咧都好明顯可以改善咗。OK，咁 update 完我嘅狀況咧，咁就翻去我想分享嘅主題啦。咁我喺上一條片咧，我都有提過啦，知道自己有咗咧就係 around 4週左右啦。最快可以睇到醫生嘅時間咧就係8週啦。咁當然你可以6週咧就去睇醫生嘅，就可以用陰道嘅超聲波咧去照
跳咧，都會有機會聽到 BB 嘅心跳啊。咁但係以我嘅 case 入邊咧，我都係曾經聽到 BB 嘅心跳啦，但係之後就聽唔到啦。咁所以咁早去見醫生，對於我嚟講係唔能夠一個安心。但係8週咧就唔同啦，8週基本上係一個可以定生死嘅一個週數。咁其實我一知道自己有咗嘅時候咧，我係 search 自然流產。自然流產會唔會自動排出體外，定係都需要食藥做手術？咁所以我係好唔 positive 啦。咁嗰陣時咧就簡直係自己嘅天使同埋魔鬼咁樣去 struggle 住，咁同自己講啦，你唔好咁快就打定輸數啦，你要俾自己有信心，對 BB 有信心，你嘅諗法係會好影響個 BB 㗎。咁另一方面我真係好擔心喎，但係我都最後選擇咗係嘗試正面啲去面對呢一件事，無論個結果係點樣啦。咁當時嘅我咧係對於西醫嘅技術咧係處於一個幾失望嘅一個狀態啦。可能又覺得機緣巧合之下啦，食咗一段時間嘅中藥就自然懷孕咗。咁自然咧，我嘅心態就會想傾向去中藥嘅嗰邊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亦都唔想自己成為一個中藥嘅藥煲啦，一有事咧就去睇醫生啦。只不過個藥係換咗中藥啫嘛。啱啱有咗 BB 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想輕舉妄動啦，無端端食一啲藥落去。咁我選擇咗一個方式啦，去為自己去打氣嘅，用自己緊缺啦對中藥嘅知識啦，喺4週至到8週嘅呢段時間咧就經常地煲咗一啲嘅居家湯水咧，代替咧望天打卦、求神問卜，又或者係應該都唔得噶啦咁嘅呢啲嘅 negative 嘅諗法啦。咁希望自己就略盡呢少少嘅勉力啦，積極啲去面對喺未見醫生嘅之前嘅呢個心情啦。今日咧我就想分享幾款嘅居家湯水俾大家啦。咁如果你都係有我呢種嘅等待嘅焦慮嘅話咧，咁希望呢幾款湯水咧係可以幫到你嘅。咁介紹湯水之前咧，都想同大家講明先啦。咁尤其是鍾意飲湯水嘅朋友啦，湯咧，我覺得係唔應該飲太多嘅。煲湯咧都最緊要係每個人係1碗嘅份量咧就已經好夠㗎啦。咁我其實咧選擇湯水嘅時候咧，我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去說服我自己。咁因為湯咧係冇營養嘅，我都知道呢個係中國人好耐嘅一個習慣啦。有蔬菜喺呢個湯入邊咧，蔬菜好多都係水溶性啦。其實你長時間去煲佢咧，佢啲營養已經冇咗噶啦。放瘦肉啊、雞啊、牛肉啊咁入去個湯水入邊，如果你唔食個湯渣咧，肉入邊嘅 protein 咧係一個脂溶性嘅一個纖維，咁所以你煲幾耐咧，佢都唔會融入喺個水入邊噶，係全部都喺晒個湯渣。根本上喺個湯水入邊咧，就只係脂肪同埋嘌呤，係絕少嘅營養咧喺個湯水入邊。想要飲得健康有營養嘅話，你一定要食埋湯渣，同埋唔可以煲太耐。你煲得太耐嘅話咧，都只係將佢嘅脂肪更加溶喺你個湯嗰度。除咗係中藥，咁你嘅藥性滲透喺個水嗰度咧，咁水咧係容易滲透嘅，咁你就會容易吸收。咁所以中藥咧先至有煎藥啦，幾碗水煲埋咗1碗，咁濃縮咗成為一個 liquid， 一個水狀。咁等你飲咗之後咧，係容易滲透透達去你嘅身體五臟六腑。咁而居家湯水咧入邊咧都會有中藥嘅成分啦，咁所以咧調理身體係有一定嘅幫助。但係你話要有營養咧，你必須要食埋個湯渣。我以下介紹嘅中藥咧都係非常之平和，係長春嘅中藥。咁無論你喺咩狀況之下咧，都可以留喺屋企度看門口。第一個咧就係茯苓啦，適合孕婦嘅咧就只有白茯苓嘅，咁所以咧要小心。咁黑豆咧喺懷孕嘅時候咧就有補腎安胎消腫嘅作用啦，咁佢亦都可以滋陰養血嘅。咁蓮子咧喺懷孕初期嘅時候咧就係好好咁樣幫手咧健脾啦、安胎啦、安心養腎啦。
止瀉啦，但係記住咧，一定要去咗個心佢，咁佢嘅性質咧先至會變得平和嘅。跟住咧就係陳皮啦，比較平和中性啦，理氣健脾啦。咁如果我哋懷孕嘅時候嘅初期嘅嘔心啊、嘔吐啊、胃氣脹啊，咁佢都好幫到手。咁跟住就係南北杏啦，咁喺懷孕嘅期間咧，可以幫手咧潤肺啦、平喘啦、通便啦。咁南杏咧就比較圓啲嘅、甜啲嘅，北杏咧就細啲、薄啲、尖啲嘅咧，咁就比較苦啲嘅。但係我哋煲湯嘅時候嘅比例咧，一定係南杏多過北杏嘅。百合咧喺懷孕初期咧，咁佢就可以幫手養陰潤肺啦、清心安神啦，同埋補中益氣嘅。咁無花果咧就係可以潤肺止咳啦、清熱潤腸啦、幫助腸臟蠕動啦，咁防止便秘啦，咁同埋佢有天然嘅甜味啦。咁桑寄生咧就係補益肝腎啦、養血安胎嘅。但係咧因為佢係葉同埋枝啦，咁所以你要煲佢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洗乾淨啲，洗走啲灰塵。咁然後咧就係淮山啦，益氣養陰，幫助營養吸收啊、健脾啊咁。咁就算咧唔係有咗咧，平時咧大人小朋友咧都非常之適合食用嘅。咁紫蘇葉咧係懷孕初期咧好好嘅安胎止嘔聖藥啊，佢可以行氣止嘔啦、理氣安胎啦、解風寒啦。咁如果你啱啱一開始有感冒嘅時候咧，就算即使你有咗咧，紫蘇葉加陳皮再加生薑焗水飲，都係好好嘅醫呢個感冒初期嘅症狀嘅。咁跟住就係紅棗啦，咁佢係補中益氣啦、養血安神啦，可以改善懷孕嘅時候面色蒼白嘅問題嘅。其實仲有一款係枸杞，不過唔記得再影。咁首先咧就係呢個蘇葉淮山安胎飲啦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會乾嘔啊，會胃脹啊，個肚會脹脹地啊咁咧，咁就好適合去飲嘅。咁首先咧，你就係將呢個嘅淮山啦同埋茯苓咧，就放入去800ml左右嘅水嗰度咧，大火煮。滾咗之後咧，就轉細火啦。咁大概咧30分鐘左右咧，咁你就放埋呢個枸杞同埋紫蘇咧落去焗啦。咁大概焗5分鐘。咁記住紫蘇咧，千祈唔好焗太耐，因為佢咧有陣香味啦。咁佢嘅藥性咧係靠呢個時間咧係去滲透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浸得太耐咧，佢就揮發咗就冇噶啦。擺喺個水壺嗰度啦，得閒咧就少少咁樣飲下去啦。咁如果你係比較燥熱嘅嗰排咧，可能呢個嘅湯水咧就未必適合你啦，因為蘇葉咧可能會加深咗呢一個嘅情況啦。咁所以你要真係有胃脹、有想嘔嘅情況之下咧，先至飲用佢咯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呢一款黑豆淮山杞子瘦肉湯啊。好，呢一款湯水咧就適合初期咧，你係覺得好攰啊，補血嘅時候用嘅，佢可以補腎健脾啦、安胎嘅作用。咁記住呢個豬肉咧，就首選咧一定係瘦肉啦，咁冇咁肥啦，唔會有好多嘅脂肪啊、嘌呤啊咁樣啦。尤其是咧，我哋啱啱有咗嘅時候咧，胃口已經唔好啦。如果食啲好油膩、好肥嘅咧，就更加反胃啦。首選一定係瘦肉啦。咁譬如雞啊、牛啊呢啲係比較溫燥嘅，之後可能你中期啊或者生完之後去飲用咧，其實會比較適合啲嘅。首先你個豬肉要飛水啦，咁然後咧你個黑豆咧，我哋要炒一炒佢先嘅。咁你首先開鑊啦，唔好落油啦，都冇好大火啦，中細火咁樣炒到佢咧嗰啲衣咧有少少裂咗咁樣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你就將其餘嘅藥材啦、黨參啦，咁黨參咧係比較平嘅，咁但係都有少少溫補啦，咁所以如果你驚嘅話咧，都可以唔使落咁多嘅份量嘅。咁再加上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嘅話，咁更加唔需要落咁多啦，少少啦，剪開佢，等佢容易出味啦。準備1.5升至2升嘅水啦，就將炒好嘅黑豆啦、淮山啦、
陳皮啦，記住陳皮一定要浸水啦，浸軟咗之後刮咗白色呢一層，咁你先至會冇咁苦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薑啦、黨參啦、黑豆啦、淮山咧就放入去煲啦。咁大火煲開，煲滾佢10分鐘，滾啦，轉細火啦，煲個半鐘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個半鐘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放埋啲杞子落去。咁如果你想有啲味嘅話咧，就落啲鹽咁樣調一調味啦，咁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咁記住啦，咁呢一款湯水啦，其實任何嘅居家湯水都係啦。如果你感冒啊、咳啊、發緊燒啊咁，睇咗醫生，攞咗醫生嘅意見，咁先至好煲嚟飲啦。好，咁跟住最後呢一個介紹咧，就係我今晚咧都會諗住煲嘅呢個雪梨無花果南北杏瘦肉湯。咁就係有雪梨啦、南北杏啦、陳皮啦、無花果啦、薑啦、瘦肉嘅。咁首先咧就將啲雪梨咧就去咗個心佢啦，咁然後咧就將個瘦肉咧去飛水。咁瘦肉咧就通常咧我會預多少少嘅份量啦，咁等煲完之後咧可以點少少醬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需要乾百合咧15 gram。OK， 咁然後咧就南北杏咧就各10 gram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南杏咧可以多啲啦，北杏咧就少啲啦。咁各10 gram 啦，咁即係加多20 gram。咁我哋咧可以係15 gram 嘅南杏啦，即係30，跟住咧就5 gram 嘅北杏啦，咁然後咧就將佢洗乾淨啦，浸喺水度15分鐘。咁你嗰個瘦肉咧飛完水咧，差唔多時間咧就可以放埋入去個湯嗰度噶啦。咁記住咧，陳皮都要浸水啦，然後浸軟咗之後，將白色嗰層咧刮咗出嚟，咁咪會好苦嘅。咁飛咗水嘅豬肉咧，就洗一洗佢啦，然後加入咧南北杏啦，同埋呢個嘅生薑啦，仲有陳皮啦，然後加入1.5升嘅水。咁記住咧，太多水係就大火煲開佢啦。咁佢一滾咧，你就可以轉細火噶啦。咁你轉咗細火之後咧，就等45分鐘啦。之後咧，就將你嘅雪梨啦，仲有百合咧，就放落去，再細火咧煮多45分鐘。咁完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加少少鹽咧，就可以即刻飲噶啦。咁今日嘅所有嘅湯水咧，都係我喺初期懷孕嘅時候煲過嚟飲噶啦。咁但係咧，都係因應我嘅體質嘅。咁雖然咧都適合絕大部分嘅媽媽啦，咁但係如果你有相熟嘅中醫咧，你都可以去問下佢啦。咁記住咧，如果你係有感冒啊、喉嚨痛啊、肚屙啊、出血啊等等咧，都要問咗醫生嘅意見先。咁希望咧我嘅分享咧可以幫你帶到一啲正能量。希望你鍾意我嘅分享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